法會新界東嘅補選，我係6號嘅候選人梁天琦。咁我哋今日啦翻嚟上水呢個地方咧，係想叫咁多位上水街坊，你哋要繼續支持我哋。1年之前，我哋呢班年青人咧就翻咗嚟上水呢個地方，搞呢個光復上水嘅行動，為嘅就係驅趕水貨，去趕絕走私，解決呢啲咁多阻街嘅問題。1年之前，我哋呢班人俾社會唾棄，俾人打，俾人拉，俾人鎖，俾黑社會恐嚇，俾主流傳媒抹黑。但係我哋都唔介意，我哋仍然堅持自己嘅理念，因為我哋相信自己社區咧係一定要由自己嚟救嘅。1連串嘅光復行動之後，到最後我哋迫使政府取消1簽多行，改為1周1行。呢一個就係一個小小嘅成果，亦都係印證我哋呢班人係有能力以自己嘅雙手改變自己嘅未來，可以掌握翻自己嘅命運。各位，呢一個理念，大家一定要繼續堅持落去，唔好去靠其他人，因為每當你去揾唔同區議員啦、政府啊、執法部門，你叫佢哋做嘢嗰陣咧，佢哋一定叫你去忍讓，叫你去包容嘅，從來都冇人向翻香港人讓步，所以唔好再驚呢個政府，唔好再靠其他人，改變自己嘅社區，由自己雙手做起。各位記住，2月28日，聽日走出嚟投票，揀一個最能夠改變到香港嘅人，揀一個最能夠帶領香港走出困局嘅人。各位，2月18日記得投票。我係6號本民前梁天琦。咁啊，隔離呢位就係黃台仰啦。咁啊，講兩句啊。好簡單嘅啫，香港係屬於一個香港人嘅香港，所以星期日記住票投香港人，票投6號梁天琦，票投6號梁天琦，票投香港人，票投香港人，票投6號梁天琦，票投6號梁天琦。多謝咁多位上水嘅街坊，嗌多兩句啦，係啊，我哋競選口號：光復香港，光復香港，時代革命，時代革命。光復上水，光復上水，時代革命，時代革命，自己上水自己救，自己上水自己救，自己香港自己救，自己香港自己救。2月28，票投6號，票投6號，全家總動員，全家總動員，票投梁天琦，票投梁天琦，光復上水，光復上水，時代革命，時代革命。多謝咁多上水街坊，多謝晒你哋。攞啲篋掟落嚟啊！攞啲篋掟落嚟啊！我咪踢。各位朋友啊！